好啦，我哋又一日，又係返工嘅一日啦。今次揸新界嘅事，哇！咩啊？冇事冇事。咦？咩事？冇事。OK。你繼續呢個行程啦。有人喎，上下線。太實際。唔該，車長。哦，唔使。快啲上樓上坐好啦。哦，好啊，唔該你啊。好，我哋開車啦。喂，阿叔，你啤乜嘢啊？我關你咩事啫？喂，上邊啲人唔好喺度嘈啊！再嘈啊，唔開車啊！關我咩事？你啤我啊，阿叔！吓？喂，大佬，我啤梗係啤你啦，唔通啤邊個啊？你真係離譜嘅啫！吓？點解你要啤我啊？我梗係啤你啦！咁多位你唔坐，你喺度坐我隔離。喂，唔好嘈啊，樓上！喂，關你咩事啫？我中意坐呢度啊！啱晒，紅燈，想鬧下佢哋先，離譜！啊！你有冇搞錯啊你？點解你而家會玩嘢？喂，唔好打！喂，邊個咁高音嘅？點解？係女仔嚟㗎？喂，唔好打！哇，唔好打！喂，咩事？喂，唔好打人啊！喂，停手，唔准打人啊！嗱，你哋再嘈我就報警啊！司機，佢哋打人啊！哦，係啊，我睇到啊，佢哋，我會處置佢哋噶。你哋唔好再嘈啊！咩事嘈啊喺度？少嘢喺度鬧交唔應該，真係你有冇搞錯啊你？我而家坐你隔離啫嘛，有咩問題啫？成個位你㗎，真係離譜啊！你真係嗱，唔好再鬧啦，再鬧我報警啊！唔好意思啊，其他乘客因為佢哋鬧交，所以唔想阻到大家。大家麻煩轉車啦，呢真麻煩嘅。即係呢啲人咧，只係敗類嚟嘅。唔好意思啊，我開翻對尾門俾大家。開翻對尾門俾大家先啊！下層嘅乘客。麻煩冇人嘅，咁算啦。冇人咁啊算啦。即係阻住晒人哋嘅，真係離譜啊！係啦，咁我哋上面嘈完未啊？即係啲嘈到啲人都落晒車啦，仲喺度嘈，真係離譜嘅你哋。係啊，應該係咁坐低嘅。你嘈完未啫？真係你哋嘈完，我而家唔接你哋啊！你哋同我落車啊！依家轉暫停服務啊！你哋同我落車啊！離譜嘅真係，哎呀！喂，唔好棘住個頭啊喂！哎呀！喂，阿叔唔好打我啊喂！我同你無仇無怨嘅，關你咩事啫？我又唔係打你，撞到你啫嘛！真係離譜！撞到你！喂，阿叔！喂，阿叔唔好打我啊喂！阿叔唔好打我啊！喂，我冇打你喎，點解我要落車先？喂，阿叔你落車㗎啦你喺度嘈交，你要落車㗎啦，真係離譜嘅。喂，邊個俾你喺車度落啊？真係啊，離譜嘅。喂，唔好打我阿叔，落車啊你
呢個阿叔咧喺度搞事，同埋啱啱嗰個懷疑係巴士迷，即係都要坐車頭，都未見過啲人咁固執。唉，我教暫停服務先，係教咗，OK，真係離譜嘅呢啲人，個個企晒喺度做乜嘢啊？咦？走啦我哋，真係離譜啊！又搞到又要暫停。